迎大家收聽，請你好好放低放低啲乜嘢啊？放低你嘅少女心事，感情台，放開啲啦，香港人！你有壓力，我有壓力喎。鹹鹹濕濕老屎忽，怪談實錄。你望下你後邊。又嚟到一集嘅，請你好好放低。我係 Candice，阿你，好啦，今日咧我要一反常態，做翻個真正嘅男人。放分 fact 係啊，個分 fact 今日係我負責嘅。咁咧呢個分 fact 咧係我近排喺上網度睇到嘅。唔好令我失望下你就。大家成日都會用到，每日都會用到啦，基本上係啦。有一樣嘢咧係可能你會耳筒啊、手錶啊，甚至 send 嘢俾人都會用到嘅係乜嘢？AirDrop。大佬啊 AirDrop 係藍牙嚟嘅係咪啊？係啦，就係 Bluetooth 啦。咁其實我哋嗰陣時咧，唔係而家 Touch Mon 嗰啲智慧電話，即係唔係 smartphone 啊。以前 Sony Ericsson 會用藍牙 send 啲主題俾大家啊。即係再早期啲就紅外線啦。咁但係藍牙都係廣為人知。咁其實藍牙點解叫藍牙咧？咁其實藍牙呢個技術咧，就係俾你可以唔使插住 cable， 唔使插住線嘅時候咧，可以 send 到嘢俾人去連埋啦。咁其實藍牙呢個字咧，佢真係 blue 同埋 tooth 呢兩個字組成嘅，真係藍色嘅牙齒啦。咁其實個字係點樣嚟呢？我係依書直說啦，係哈拉爾德一世啊，歌姆森國王。咁佢係一個統一咗丹麥同挪威啊，喺958年統一咗嘅，好耐咯喎。係啦，咁點解都係叫 Bluetooth 咧？因為原來佢有一隻壞死咗嘅牙，嗰隻牙係深藍色或者係灰色咁樣嘅，咁就令到呢一個國王有 Bluetooth 呢一個嘅稱號。咁咧，而呢個名係1996年咧，即係我哋而家成日聽 Intel 咧，同埋Ericsson 啦，仲有 Nokia 三個一齊咧去制定呢一個點樣 send 嘢俾人嘅呢個標準嘅，就係叫藍牙啦。係點樣解決嘅咧？咁其實嗰陣時咧，純粹係Intel 嘅 Jim Kardach 咧就提出不如我哋用 Bluetooth 做呢個代號啦，即係好似嗰啲黃雀行動啊、寒冰啊嗰啲咁一個代號嚟嘅啫。係啦，其實想講就爛咗嘅牙。就因為佢係想可以嗰個國王咁統一咗呢件事啊。係啦，唔好意思 ，focus 咗晒電話啊、電腦咁樣嘅。OK。咁但係咧，佢哋其實原本都唔係諗住我嚟做一個完美嘅稱號嘅，咁係暫代嘅啫。點知佢哋諗住轉嘅時候，撲街啊！發現咧，個個都記得 Bluetooth， 所以就用咗 Bluetooth 啦。咁同時咧會有張圖俾你哋睇嘅，咁個 logo 都係有意思嘅。咁但係因為呢個係古日耳曼嘅字啦，就唔讀出嚟啦。所以 Bluetooth 就好似粒星星加咗個 B 字咁。嗰粒星星就係寓意個 H 字，個 H 字，然後嗰個扮 B 字就 B 字啦。就係 B 字啦。咁兩個 merge 埋一齊就係藍牙嘅意思啦。哦哇！好搞笑，呢一個 logo 到而家都仲用緊喎，呢個 Bluetooth。咁96年到而家啫，頭我用咁大啫。哦，係啊，不過冇腦嘅。以後大家就知道藍牙就係蝦你個歲數啦。藍牙就係藍牙咯，都分 fact 嚟嘅，因為我一路都唔知道 Bluetooth 點解叫 Bluetooth 嘅。都真係咁多年我都冇諗點解嘅，同埋咧細個成日講笑叫藍牙做爛牙，原來都真係因為真係藍牙。我成功啦，終於。好啊，有分8分啦，8分啦，分啊，我俾7分啦，因為你係我勁敵啊嘛。OK，唔係係有待改善嘅，不過我又唔啱嘅，因為我俾自己10分嗰啲全部都啲核突嘢啦，which 大家近排好驚啦，想再聽到 Candice 啲分 fact 啊，接漏唔到我哋真係。剪片師同我哋講話，聽到就係佢都生理不適咯，想嘔咯，聽到。佢話真係非常唔舒服。婆婆嗰個奶嗰集，大家都係唔好再講啦，係嘛？好想答翻個濃汁點解會寫呢個濃咧？可能真係好濃郁咁嘅意思啦。係唔好意思，我中文唔好，但係濃。我哋抹咗過去嘅。抹咗過去嘅。今日咧突然間咧諗起咧，就係想講關於家都有嘅呢樣嘢，係因為我諗可能因為我哋自己嘅年齡啦，大家都將近30啦，咁好多可能都會開始搬出去啦。或者搬咗出去啦，未搬嘅係啦，搬咗啦，未搬嘅可能都會諗啦。咁咧係因為咧點解咧？我今日無啦啦喺網上就碌到咧，有個人話越大個先明白咧屋企熱鬧有幾咁珍貴。慢慢開始大個，原本一齊住嘅屋企人咧，逐漸都搬出去啦。而因為佢係最細嗰個，未有能力出去買樓租屋，咁所以咧屋企暫時得佢同媽媽啦。
咁佢就會諗啦，咁死啦！如果遲下我嫁咗出去或者出去住，屋企得翻佢一個咪好慘咯？會唔會好悶㗎？佢又冇乜朋友啊？佢都喺度諗啊，有冇同道中人有呢個感覺咧？因為我哋三個都幾唔同嘅。我23歲嘅時候搬咗出去嘅，跟住28歲嘅時候咧搬翻媽咪屋企。咁我而家29歲啦，搬咗翻媽咪度大概年半嘅時間。咁哈利仔就係同媽咪一齊住嘅，住咗咁多年都冇搬出去。而之前你都好似呢個女仔，就係你有哥哥家姐，但係而家都搬咗出去啦。係啦，就得翻你同。仲要我可能比佢更加多嘅就係因為我爸爸會成日走嚟走去啊，咁都唔會長期喺屋企。咁基本上就得翻我同我阿媽。即係如果之前大家聽眾有聽過就困獸鬥呢件事咧，我係有諗過搬出去，但係就好似佢咁諗咯，真係唔想媽咪自己。係啦。而 Gian 就係已經完整搬咗出去嘅成功人士啦。又唔可以咁講嘅，即係而家暫時佢選擇咗呢個生活方式咯。出去搬咗出去咯，就真係因為。我覺得自己呢個 case 係少數嘅，即係搬咗出去之後搬翻嚟。咁我係因為我想買樓，咁所以我就搬咗翻返嚟屋企，希望儲錢去買樓嘅。咁亦都有啲人可能搬咗出去結咗婚生仔嘅時候搬翻屋企嘅。因為小朋友要翻學啦，自己要翻工啦，咁冇時間湊。我爺奶奶或者公公婆婆即係媽咪爹哋可以幫手湊小朋友啦。呢啲 case 亦都有啲人就搬走咗，就呢一世唔翻去啦，就搬開咗就搬開咗啦，都仲係會見屋企人嘅，純粹就係搬咗出去咯。係咯，就係搬咗出去。但我覺得好易嘅就係我哋三個年紀咁近啊，但係完全三個唔同嘅個 stage 好唔同階段同模式啊。係啊，我想問 Gian 你幾多歲嘅時候搬出去？我係4-5年前啱啱識 Kelvin 嘅時候就搬出去啦。頭啊，24-25咯。喂，24-25廿頭你都好睇輕大家。係咯，我哋幾多嚟緊我計數好差，因為我係23歲嘅時候搬出去，咁但係因為我覺得係有少少腦囟未生埋嘅，即係衝動嗰下係因為點解咧？因為我當時嘅男朋友即係我而家老公，佢已經搬咗出去啦，所以我就好順理成章成日喺佢屋企。但係其實我自己當初搬出去嘅時候咧，係好有經濟上嘅壓力嘅。雖然我哋係12,000蚊租啦，咁我老公俾9,000，我俾4,000，但係3,000 12,000蚊減9,000係3,000。哦，唔知12,000嘅水電啦，或者我唔記得。總之佢係俾咗9,000蚊，我係俾咗4,000蚊出去嘅。可能都真係因為水電啊，咁都 fair 嘅。係啦，定係可能係13,000蚊租，我唔知。總之係咁啦。咁跟住吃力啊，因為我當時嗰份工咧，我係揾18,000蚊嘅。咁跟住係唔理啦，因為已經搬咗出去啦。咁第一下，我想問嗰個衝勁係純粹因為未試過離開屋企住，所以就男朋友又有屋企我就搬啦，定係有傾定係點？第一下嘅時候咧，嗰個搬係冇壓力嘅，因為我第一下搬咧就其實係同而家個 studio 嗰啲男仔一齊住嘅。咁當然係因為我老公嘅關係啦，即係當時拍緊拖啦，男朋友嘅關係咧，佢已經喺嗰度住。咁佢又住西貢，我又好中意西貢，所以我經常性都喺嗰度住㗎。即係佢哋同事嘅同事，亦都係 housemate。佢哋係大學嘅朋友嚟嘅。咁我老公就嚟香港玩嘅時候，就想探佢大學嘅朋友，點知就冇走過啦。咁一搞就8年啦咁樣。喂，另外一個問題係屋企人嗰陣時，你第一次搬開係啦，嗰陣時咧冇乜嘢嘅，因為嗰段時間咧我都仲係我唔係有租，我冇交租噶嘛，所以 technically 我唔係租咗出去，同埋佢哋明嘅，因為我嗰陣時即係可能我老公有啲 visa 上嘅問題，我哋成日都唔知佢幾時會唔喺香港，咁所以基本上我都住喺嗰邊，咁我媽都冇理我嘅。跟住搬去中環嘅時候咧，哇就嚟啦，因為正式係落你名啦。晴天霹靂，因為大家應該都我係獨生女嚟嘅。係啊。晴天霹靂，我媽就係覺得你唔要我啦，而家大個女啦，有毛有翼。你離開我，你點解你要搬出去啊？你先得23歲，你搬出去做乜嘢？你搬出去做，我搬出去住咯。咁但係你之前都已經搬咗出去，但係我冇交租嘛？咁唔交翻屋企先？有，我一路都係每個禮拜翻屋企一次。我搬到幾多歲都好啦，到我最後一次搬翻媽咪屋企之前，我都係會成日翻媽咪屋企嘅。但係或者我媽咪會成日去我屋企食嘢咋？
即係唔會瞓，因為我交咗租噶嘛。係咯，所以你話翻屋企都純粹係見佢哋啫，你意思食個飯咯，跟住開頭咧會過夜嘅，即係可能會翻去瞓嗰一晚，跟住就第二日翻嚟咁。但係到嗰陣時係因為住中環嗰陣都仲係好細個，即係真係23、24咁，所以我 keep 住咗我翻去食飯嘅。咁我又冇交全租咁樣，咁所以但係好快都好快已經 full time 住喺嗰間屋入面，因為我真係有交租，同埋中環同我屋企都幾遠。咁跟住再喺中環俾人打劫啦，就再去西貢嘅時候咧，打劫癲啊，係啊，有踩入屋大劫，呢個會分解，會分解。但係咁我媽咪就開始緊張，因為點解咧？我係交緊我同我老公係50-50嘅租啦。嗯，咁但係都好彩，跟住份工就加咗2000蚊人工，咁2萬蚊，咁每人交7000幾蚊租 ，kind of OK 啦。跟住開始3分more定係3分1你嘅糧？係啊，但係交租就係係啊，交租就係交好多，所以我媽覺得好肉赤。咁我就話阿媽，但你供樓都係咁，佢話但係供樓個錢公園係你噶嘛，所以佢好唔理解點解我要出去交租，同埋點解要幫人供樓咯？當時係第一次我搬去中環嗰陣咧，佢就真係 register 到，咦我個女係離巢啦，離開呢個巢啦。佢就個 contrast 其實會接受唔到嘅，有啲父母係啦，佢就會開始搬下自己身邊有幾多個 auntie，即係幾多個 friend 嘅仔女係仲同緊自己住啊。佢就會問我：你點解要出去咧？啊邊個又喺屋企住？啊邊個又喺住佢？which 係真嘅，因為喺香港嚟講咧，廿頭咧係好少人搬出去嘅。咁所以我就係個異類啦。而我媽就可能會覺得：屌你不孝，你出去做乜嘢？你而家冇屋企俾你住咩？你冇屋企咩？你冇屋企返咩？屋企有床俾你瞓噶嘛？係啊，就係啦。我媽就話：咁你自己有間房㗎，你自己唔瞓嘅。咁我就話：哦，咁因為我搬出去嘛。咁我亦都冇諗，因為我喺度諗，咁我要同我男朋友搬出去，屌好合理啫嘛！我想問有冇曾經一個 option 係帶男朋友翻屋企住咁？既然你自己有間房，因為我哋喺香港，大家屋企應該都真係唔會好大啦，係嘛？唔係，但係而家呢一刻你係真係帶咗個老公翻屋企住。而家呢一刻帶翻去都真係因為有目的嘅，但係冇目的嘅話，我唔會帶我老公或者。你講到你自己好邪惡咁啊，大佬！唔係啊，即係唔係點解咧？因為你係4個大人爭同一個廁所係好難嘅。其實我哋到而家過去呢年半都即係磨合咗好耐先習慣到原來你係呢個時間用廁所嘅，我係呢個時間用廁所嘅，所以同埋你冇得再踎喺廁所嘅，即係你可以喺廁所2個人我都頂唔順啦。係啊，咁除此之外，可能係用廚房又係啦，或者用個廳嘅電視啦，大家都係好彩，我媽咪爹哋喺房係有電視嘅，咁所以佢哋有嘢要睇，佢哋就喺房睇啦，或者好多時咧就係我老公會匿喺房自己開個電腦睇嘢，咁其實就係嗰一種嘅私人空間係不存在嘅，咁但係因為 OK，我覺得。好啊！我要做呢件事，我已經開始咗啦。我唔想突然間就覺得因為好唔方便啦，個褪軚啦。咁而家即係年半後咧，我自己係覺得睇開咗嘅，睇開咗啲嘅，亦都可能因為我知道OK，我 kind of 想我要做嘅嘢，我覺得我都有，我要想儲到嘅錢有儲到，我老公又有儲到錢，咁我哋覺得心安理得嘅。但係咁我諗你爸爸媽媽都有睇開到嘅。我爸爸媽媽其實都要習慣嘅，因為可能我哋兩個，我成日都 offer 我話不如我就咁請個工人翻嚟清潔間屋啦。但佢哋唔想嘅話，變相其實佢哋一定係做多咗家務㗎。因為我始終多2個人，我唔喺屋企嘅時候，我出去做嘢，咁我媽咪退咗休，佢一定喺屋企㗎。咁係咪就覺得屌你老味？你朝早趕到撲街，整完杯咖啡飲完之後，將嗰個杯擺喺個洗手盤度，你全日到夜晚翻嚟嘅時候先洗，係咪就覺得 why？咁但可能我就覺得，但係好趕喎，我真係飲完呢碗咖啡我就要衝出去咯喎。係啊，咁嘅時候咪就係 back to 個沉默是金，就係你唔講，你希望，因為係，但係我唔希望有爆㗎，係因為我尊重嘅，因為我有好多嘅 mental conversation，我就會去咁講，或者我咁樣諗，但係其實可能我哋呢一刻都係we don't mean it。即係可能媽咪可能會話：喂，搞錯啊！擺喺杯度咁耐又唔撚洗啊！你成日都係咁啊！即係可能我就會正常人就會咩啊？我邊有啊？但係我係直接就 OK，我而家去洗，因為我覺得我明啊，因為呢個屋企係你嘅，你住咗咁耐，你有你，同埋因為我知道我哋好乾淨，我已經唔至於係一個唔乾淨嘅人。但我嗰隻咖啡杯已經係有浸住㗎，但可能一啲好細嘅嘢，可能好多人咧就係。其實咧，正常人咧可能覺得屌你好小事啫嘛，因為我由細到大同媽咪爹哋住，我係冇
諗過呢樣嘢嘅，我你唔覺冇得係一件事啊？我冇記得過俾佢哋話我擺隻杯落個洗手盆度咯。咁但係可能因為你離開屋企嗰幾年，佢哋好習慣得兩個人喺屋企咯，係啊，所以變咗同埋佢兩個都好你今次乾淨你同一個即係對佢嚟講係陌生人多咗一個啊。係啦，因為我同老公住過噶嘛，係啊係咯，所以更都加係一個挑戰啦。啱啱嗰陣時有挑戰嘅，同埋我老公會好唔慣嘅，因為佢成世人都未住過。同埋佢應該咁細間屋好少同一個佢唔認識嘅 adult 兩個啦，因為佢之前係同大學朋友一齊住嘛，嗰個 dynamic 好唔同。都仲要講唔講語言 boundaries 呢樣嘢？語言冇乜嘅，因為我媽咪係英文 fluent 嘅，我爸爸就一隻字都唔識，但係佢兩個有佢哋自己嘅浪漫嘅，即係佢會買啲我爹哋好中意買嘅用飲嘅嘢擺喺雪櫃，咁我爹哋又會買翻啲佢好中意飲嘅嘢擺喺佢即係擺喺雪櫃，即係佢兩個有咁嘅 language 啦。但係我諗我老公唔慣嘅位係咩咧？因為你喺外國住，你同你媽咪爹哋住咧，你係冇啲咁勁嘅摩擦嘅，因為你哋未必係同層，甚至間房唔會隔離到你聽到隔離房打乞嗤。咁香港係真係細嘅，隔音係啊，又唔好所以佢唔嘅明咯，即係佢開頭係極度唔慣咯，即係但係唔慣，你都住咗年幾咯。住咗年嘅開頭，佢就係好多時間都係瞓唔到，因為我媽咪爹哋都係夜貓子嚟嘅，咁佢哋唔瞓咧，其實同埋我老公係一個好醒瞓嘅人咧，佢哋喺出面講一句嘢，就算幾細聲，其實我老公都瞓唔到，係啦，咁變咗，但係可能我媽咪爹哋講嘢慣咗屋企，得佢兩個喺個廳度，佢唔會記得你兩個喺房瞓覺噶嘛，咁呢一啲嘅位咯，咁我通常我又唔係點解佢，不過我話啊，不過咧可能我老公第日要好早起身，你哋介唔介意細聲啲啊咁，咁開頭可能會覺得態度好嘅，態度好，咁講真，我唔係寄人籬下，但係我係住喺一個而家間屋係你噶嘛。咁你有你嘅 rules， 我明白喎，我唔個感覺係寄人籬下咯。雖然嗰個係阿爸阿媽，但係可能因為你搬咗出去一段時間翻嚟，係感覺係寄人籬下，但係亦都感恩嘅，因為佢大可唔 offer 呢樣嘢俾我咯。咁佢兩個人住得咁開心，係啊，唔好翻嚟啦咁啊。係同埋簡單嚟講，我唔係淨係帶自己翻嚟，我帶多咗另一個人，仲要帶咗兩個動物。係啊，仲有動物啊，仲有貓狗啊，動物易搞嘅，啲長老通常都好佢哋中意嘅。我因為爹哋本身已經好中意動物噶啦，中意動物多過人嘅，不嬲都係嘅。咁所以係還好嘅，但係係啊，搬翻嚟係記得而家，因為搬出去嘅時候係。成個生活習慣唔同咗嘅，即係我相信大家瞓覺時間啊、用嘢啊、沖涼啊，係啊！你問我係呢5年係未試過享受真正嘅自由咯，唔係即係I mean呢5年我真正享受咗一個做人會可以有嘅自由咯，我會形容係，因為搬咗出嚟。以前其實都嚴㗎，我屋企即係講緊由細到大咧，我爸都唔中意我鎖門嘅，即係閂實道門，其實都已經係會有啲微言，覺得你做咩要匿埋啊？做咩即係好似我哋有個 boundary 咁，唔係即係 set 咗 boundary 咁樣咯，唔中意我閂門，佢哋就會覺得佢係唔係啦，咁所以但係唔嬲，佢咪嬲嘅，佢就覺得咁得意嘅。唔係㗎，都會講㗎，做咩要閂實道門啊？你喺房入邊做咩啊？咁即係有控制嘅，然後即係幾點翻屋企啊？嗰啲一定問啦。咁我會形容我自己個人真正成長係離開咗屋企之後咯。我會形容離開咗屋企之後，真係覺得自己個人成長咗，因為以前都真係有人會 check in 啊，你幾時翻嚟啊？食飯啊？點啊？而家係自己照顧晒所有嘢，咁翻屋企自己要提自己好翻屋企咯喎，咁係啊，然後食嘢啊嗰啲，即係以前係會有人 check in 你有冇食3餐啊，或者屋企最嬲尾會即係 mon 實，即係唔係 mon 實，唔係 mon 實嘅，即係會夜晚會一齊食嘢咯，朝早去食咗嘢未啊嗰啲咁樣咯。係得意，我29歲翻屋企，我爹哋每一日都會問我，明係出去食咗飯先翻，我老豆都會食咗嘢未啊？係啊，屋企人就最介意呢啲嘢，係啊，好得意啊，會介意食咗嘢未啊？咁但係而家搬走咗之後，有段時間我係冇介意自己有冇食嘢到冇食嘢噶嘛，你哋知道我前嗰排，咁所以都真係搬咗出嚟先知道，我原來 adulthood 原來做一個成年人係啊，有啲 routine 係要有嘅喎，因為如果唔係間屋又會亂啊，成日真係搬咗出嚟就會知道，哦，原來有嘢係要做嘅。以前啲家務唔做啊嘛，邊有家務嘅？以前冇㗎，家務最撲街就係做咗冇人知，唔做即刻有人知。以前咧，我間屋咧，我阿媽我爸係好到即係好啦，或者中啦，啲人講就係我同我哥佢都會話喂，唔好入嚟啊，即係淨係大人嘅空間，小朋友唔使入嚟廚房咁樣，咁會叫我哋唔使即係唔好喺廚房咯。
唔需要喺廚房咯。哦，咁亦都從來都唔會叫我哋洗碗啊、煮嘢食啊嗰啲，即好好喎。係媽寶咁樣嘅 kind of，嗯，即係到細個唔知嘅，但係你當我廿幾歲仲喺屋企住嘅時候 ，weekend 我媽喺屋企嘅時候就會喂食咩啊，咁就佢有時會出去買，我買俾我同我哥，係放縱到呢個地步㗎，即係你係唔使你唔使諗㗎，其實你唔需要用擘腦啊！大眼就會有人照顧你三餐咁滯真係媽寶㗎。喎係啊，我媽係會好 take care 我哋食嘢，成日要食乜，我要食麥當勞即刻去買咁樣咯。好 sweet 啊！呢下真點解唔一係。齊去食啊？懶咯我哋。好癲啊！即係佢買返嚟啊你唔好喐，媽咪去買。癲係有時我都會話喂，其實你唔應該咁樣縱我哋，即係有時而家大個咗會咁樣同我媽講嘅，咁但係嘅，即係會有個感覺係 being taken care of，但係到而家呢刻我搬離開咗屋企5年，我就會話哇，我都好彩我嗰陣時又搬離開，如果唔係就一路用同一個方式被照顧咯，咁但係唔會成長噶嘛，係啊係啊，即係係啊以前啲衫褲係咪都係阿媽洗晒啊，唔使做家務咁。你由細到大都冇用過工人姐姐㗎？有工人姐姐，但係去到中學嘅時候就冇啦。哇細個係有因為始終嘅。大個咗，唔需要咁貼係啊係啊我屋企用身。到我19歲都有工人姐姐嘅，因為我屋企有2隻狗，而我爸爸媽媽好需要有工人姐姐照顧隻狗，所以我係冇乜嗰個咧，即係中學啲人咪，哎呀夜晚講電話啊，喺房唔知做乜，冇乜呢啲嘢。因為同工人姐姐一我工人姐姐已齊。經瞓咗覺 stay，咁我整到佢瞓唔到覺，佢第二朝都係6點半起身，咁我仲要教鳩佢啊。咁所以中學之後就係你阿媽唔係全職照顧你哋嘅。唔係全職嘅，唔係全職嘅。所以佢係但係哇咁佢都好花好邊工多時作，仲要間，落街買個麥當勞 weekend 咯，所以係超 weekend 人嚟㗎會咁樣買嘢俾我哋食咯。真係超人啊！係啊你想象下翻員工放工翻屋企洗衫好過癮啊！係啊，你仲要晾衫但我覺得係咧？ love language，有啲人真係就係咁咯。我諗我唔係我覺得 Asian 多數會係咁嘅，因為唔會講我愛你，所以會做好係多。因為 exactly 我屋企咧，即係 merge 咗你哋嘅優點嘅。我係一路其實之前我話會 complain 我媽噶嘛，但係其實我而家諗翻都幾無理取鬧噶。原來係即係我係仆街啦，真係我係仆街，同埋有脾氣嘅。我係有脾氣。因為我媽即係佢係做過好短時間嘢就長。其實唔係做嘢，即係幫我老豆手，跟住就長期係照顧我哋啦，唔使出去做嘢啦。咁全職家庭主婦，咁細個呢，真係我同我家姐要翻學喺九龍塘讀書呢。我住元朗啊，大佬，我係5點要起身，跟住5點半我媽已經唔知係成一定搭台嘢食，校車啦，屌你咁辛苦車我哋出去，啊！真係整好晒早餐啊校服，燙好晒。我件衫係永遠都唔會巢。我細個唔知原來要燙衫，因為我每一件衫都係直不甩嘅。即係啲同學就咦點解會咁嘅？ 29歲都唔燙衫。咁你有問題啦，要學習啦。但係因為我啲衫咁細件，燙乜撚嘢啫，即係賺開咗。因為佢着嗰啲係冇布嘅衫，係咁好似今日但係咁。原來由細到大，我媽湊得我咁好，好理所當然啊。嗯咁我唔搬出去個原因，一開始啦，一定係 cost 嘅問題。我好中意計數嘅自己，嗯我自己一計唔對路，計出嚟起碼皮一萬幾、13000、14000啊。喺香港租屋點計都唔對路13000點因為計都除非我住劏房嘅啫，都係唔對路嘅，但係屌你諗咗幾千蚊住我住個窿住個劏房咁，我不窿，如住屋企。咪就係咁我咯。俾翻家用我媽，佢開心啲咪算咯。嗯咁同埋原來好多嘢係你哋啱啱講我先，咦 realize 係喎，唔使自己做喎。其實我細個都有同佢講，喂唔好咁照顧我啦，即係唔好咁照顧我哋，你唔好當我廢人咁。好細個已經咁同佢佢唔係當你講。廢人啊，佢想照顧你咯。係啦，咁但係最慘嘅就係因為我哥、我家姐、我3個細個啊嘛嗰陣時，已經照顧到慣咗啦。嗯去到呢一刻都仲會係買定晒好多嘢擺喺度，係成個雪櫃都係覺得我會翻嚟食飯，長期。但係個事實就係我出咗嚟做嘢之後，長期都唔喺屋企食飯嘅。嗯，咁佢就係但係我覺得想咯，買翻嚟嘅時候，就睇下你幾時喺度嘅時候翻會食啊？你翻啊？咦，你今日唔使出去開會啊？好，咁我煮嘢。咁但係我就已經逼到佢係習慣，佢知道我係會同佢出去食飯，嗯或者我會買嘢翻去俾佢食，因為我係倒翻轉嘅。我喺元朗嘅時候我就問：喂，總之我叫我阿媽後邊嗰2個字啦，阿媽，我喺元朗有冇要買？係呢個係咁多年培養嘅習慣。我哥、我家姐、我任何一個只要翻到元朗，就會打俾是打一個人問全家有冇人嘢要買，幾得意喎。跟住就食嘢又好，乜都好，幾多點都好噶，我哋都會咁樣打俾大家。好好啊。所以我成日都點我哥買嘢食俾我啦，我哥都好習慣點我買嘢食俾佢，因為我都係夜貓嚟嘅，成日12點、1點、2點仲喺條街度。咁但係
冇揀到搬出嚟。我之前早2-3個月係有掙扎過嘅，嗰下係掙扎得好勁。因為我都唔想自己做巨嬰啦，同埋想要自由。咁我諗巨嬰不在於係咪留喺屋企嘅。我自己近排經歷得多咗，會覺得男人係要有多啲擔當。係都有擔當屋企嘅嘢講嘅啫，咁但係實質要再做多啲，先係我覺得合格嘅標準咯。我到而家都唔合格。但係就 means 你如果要做一個有擔當嘅男人，你就可能要離開你嘅娘家啦。係啦，真係要蛻變。但係又唔係咁諗喎，即係你有擔當，你可以係喺 financially 有擔當，唔一定係實質，因為可能。我唔知喺你媽咪嘅角度，其實可能佢都會想你喺度，即係你喺度就已經係一個你嘅擔當啦。係啊，有機會啦。啱啱換冷氣啦，換燈啦，咁幾個夾嘅，咁同埋啱啱我同我家姐我哥湊咗佢一齊去。係咯，旅行啊嘛，你有擔當到啊！你唔係巨嬰啊！佢玩得開心啊，仲去埋新西蘭，再去埋斐濟 ，exactly 翻咗嚟啦，啱到香港，啱到香港。咁但係真係呢1-2個月，我喺度諗，就好似啱個 post 咁講，哇！去完呢個旅行，咦？原來我媽年紀唔細㗎。好多地方佢未去過。好多佢想做嘅嘢，佢未做啦。同埋我媽係個獨撚嚟嘅。好徹頭徹尾嘅獨撚，宅女中意喺屋企。近呢2年咧，先多咗朋友，可能一齊打下麻雀啊，一齊去食下嘢。咁但係如果佢連呢啲生活都冇咧，唔會㗎，就得翻我一個。係啊，但係唔會咯，唔會咯。之前幫佢揾插花班啊，幫佢揾油畫班。其實咁樣先會識到朋友咯，就係想佢出去多啲玩咯。咁但係好習慣性嘅就係好得意啊！我媽係由細到大都唔會管束我，因為我係最唔聽話個小朋友。我係最細嗰個嘛。係啊，咁14、5、6歲，我已經係11、2點都仲喺條街度走嚟走去，或者嗰陣時先出去。好好啊！我都係咁嘅喎，從來都唔會管我。跟住係最多可能我都想，從來冇人管我。佢唔係唔管嘅，即係唔會掣肘我呢啲嘢。好得意喎！除非去到即係可能我冇講過話唔翻屋企，但你會唔會講你喺邊啊？你會㗎嘛？你可能出去飲嘢。今日翻到嚟，今日個 friend 因為男仔其實係偏向冇咁擔心嘅，我知道。呢個係我想講嘅嘢，同埋係佢知道我好似隻幽靈咁成日走嚟走去啊，係一時喺香港出現，有時喺九龍出現，有時喺大陸出現咁走嚟走去。同時喺呢個階段嘅時候咧，我自己都會有交代嘅，即係大個仔啦嘛，係啊，即係唔使要阿媽問翻啊。咁但係我屋企有個好得意嘅習性嘅，你話原來會適應咗大家嘅生活模式噶嘛？喺我屋企呢樣嘢係唔會 apply 到落嚟嘅。點解咧？因為如果我哋齊人喺屋企，即係我阿哥同我老豆都會翻屋企嘅話咧，我屋企係24小時個廳都會有人嘅，冇講大話係24小時。唔好咩？因為凌晨12點到5點可能係我老豆嘅生活時間，有時係我啱翻屋企，即係大家作息好唔同，或者我要準備出去啦，唔係冇固定啊，有時都未瞓咁樣。所以你啱啱話咩睇電視有聲嗰啲咧，長期我翻到屋企就會有聲噶啦。其實幾好啊，有人氣。即係我媽就會開住 iPad 喺度，佢係一部 iPad 一部電話喺度播，喺度睇，跟住我就仲要近排我抌埋屋企個電視，咁佢更加順理成章地去用呢個 iPad 啦。OK，呢啲嘢之前我好嬲啊，態度好撚差噶，即係我唔知你哋會唔會咁樣對爸爸媽媽。好耐俾我喺屋企啦，所以我唔知啊。曾經有冇試過先？好少，因為我媽會調鳩我噶。我係話即係我話一開始我自己係，因為我會瞓唔到嘅，真係瞓唔到。第一次用得好差，我諗可以細聲啲啫。即係去到咁啦，咁但係我都後尾又 sorry，之後我就用翻你個方法即係佢個名啦，又係媽媽可唔可以細聲啲啊？咁我又冇好似你咁喎。我係裙腳仔嚟㗎，喺佢眼中我可能都仲係裙腳仔。我會係咁我會因為我已經喺床啦。如果我要離開張床，要跨過我老公，我就冇辦法嘅。我要 WhatsApp 我好癲㗎，我哋好撚癲嘅喺屋企咧，因為佢哋喺廳我喺房咧，佢哋會打俾我嘅，或者佢哋會 WhatsApp 我㗎，即係話。可能話喂，機衫洗完啦，將你啲衫咁 OK 啊，唔使嗌，冇問題啊。你呢個方法咧係我小學3年班咧，我哥已經用喺我身上。咁嗰陣時我在同一間房，佢打俾我係咩咧？你入嚟幫我熄燈啊！但係個問題，佢咁係摸到個燈掣噶啦，佢選擇打俾我。GN 都識得，即係你都有啦。
我又冇喎熄燈，但我知咯，有啲成日會叫邊個幫我熄燈。哦，係咯，冇喎。嗰陣時同我哥，以前我同我哥同房嘅，跟住去到10幾歲，我媽就開始，你兩個大啦，要試下開始分房瞓。啱嘅，係嘅。我永遠入房間房都冇燈嘅，因為我工人姐姐好早瞓覺。但講起呢樣嘢咧，近排咧我懶啊，我換晒屋企啲燈。全部有遙控，哇，好正啊！我俾你知，其實我好唔中意。你下次整埋嗰啲電嗰啲聲控啊嘛。我就係唔中意 home automation，因為我近排就係翻大陸啦，之後過夜啦，之後我可能你會知個房咧，你係喺度嗌小度，係啊係啊，就會在，跟住小度就幫你。係啊，開廁所燈，然後廁所燈就會好得人驚喎呢件事。係啊，好似有都會喺呢間房度瞓緊。同埋我想講咧，唔中意。如果你態度唔好咧，阿時候都唔幫你做㗎。另外咧，佢唔你要提高8度，啱你嗰時候都可唔可以用佢就粗口應你咯。廣東話佢未必會幫你咯，真 AI 嚟㗎啦呢啲。黐線㗎你，有性格㗎。我未試過，但係我唔中意咁懶，即係我話俾你知，我係嗰啲咧。我係咧用 iPhone 咧，好多人都會成日淨係用右手噶嘛，我會得閒無事換下左手，因為我想個身體靈活啲。係，所以我熄燈啊成，我係唔會叫人幫我嘅，我係中意自己去熄燈，因為我唔想個人咁撚廢。唔係遲啲係真係嗰啲拍下兩下手就熄㗎啦。好耐啦呢個。唔係你準備瞓覺嗰下咧，係真係好有用處嘅。我一起身嗰下就。咁點解你唔熄晒啲燈先上床啫？咁我要玩電話㗎嘛。咁你咪開個夜燈，我有夜燈㗎，方便自己。會傷眼睛啊！我會揀一啲方便自己，譬如我話 OK，如果我唔想熄燈，咁我要點做咧？我可能我要買一個有 remote 嘅，咁我就可以喺床度撳熄盞。咁你咪又係有 remote，但我唔會咯，我會落床咯，我真係會落床。得啦，搞掂。小夜燈咯，整個 I don't know，一定有方便自己咯，真係。但係我做咗呢樣嘢之後咧，同屋企人關係好咗，就係同我媽。溫柔係咪？因為我真係頂唔順，因為我好強烈地感受到佢原本間房嗰盞燈，啱啱住佢一個重度 iPad 電話嘅使用者啦，係會傷眼睛。係啊，即係點解佢而家可以喺 iPad 度熄燈瞓覺咁樣？唔係，即係起碼我揀咗盞燈係我知道係對佢眼睛一定好嘅先。即係柔啲啦眼燈。咦，其實你唔係巨嬰啊，你媽咪先係個巨嬰喎，你照顧佢，佢係你 baby 咯，其實。互相湊下大家啦，我覺得呢個就係屋企人嘅浪漫嚟嘅。好好啊，好好啊，真係。我亦都覺得我搬離開咗屋企之後，我同我屋企人關係反而係好過之前嘅。其實空間我唔同嘅，因為嗰段時間你都知我屋企人係勁管噶嘛，咁都因為我細個即係可能得閒又闖下禍，喺佢哋眼中係曳啦，即係譬如同女仔一齊已經係曳到仆街㗎啦。唔同正常係啦，咁所以我形容係10幾年㗎坐監，因為又收下電話又唔俾你出去，咁咩過夜嗰啲你諗都唔撚使諗添啦。女同學屋企唔可以，你叫你啲 friend 過嚟瞓咯。你叫你啲朋友過嚟瞓啊？咁有冇啊？有嘅，咁咁多年做人點都有啲。係啊，咁有時有啲 friend 你知我嗰間學校 elite school 嚟啊嘛，有啲 friend 住比較九龍塘嗰啲獨立屋，咁你都想去住下玩下啩？喂，有啲同學個爸爸係馬主嚟嘅喎，咁係啊！我記得細個去啲同學屋企屌到幾層嘅，係啊！我想屌你屋企有泳池有戲院，玩下都好啩。我又唔會同我爸講話我哋屋企又冇人哋屋企咁大，冇理由嘅。同學嚟，我又唔會咁講嘅，但係嗰下就會覺得吓，咁我都唔得。咁點解哥哥乜都得嘅？翻學又講話玩咗啲咩，我都唔知。咁又唔會，即係又未去到嗰個位嘅，即係我又唔會用呢一啲嘢去俾壓力我老豆嘅，因為通常都真係單向性嘅。爹哋可唔可以去乜？唔得。咁我可能有時都會問下。你媽咪係冇撚用嘅。我媽冇話事權。咁一家之主啊嘛。係我媽冇話事權嘅呢啲位，因為我屋企係我媽咪話事嘅。係，我曾經有問過我媽都係你問你老豆啦呢啲嘢，佢都唔敢做。佢答你都冇撚用㗎。係啊，咁但係我嗰陣時其實搬到出嚟我都會話我爸有學識 let go 咯，因為我嗰段時間咧啱啱同一個男性一齊啦，咁我爸係即刻又入嚟同我 lecture 嘅，佢有話你未結婚咧，你千祈唔好諗同居啊乜乜乜嗰啲嘢嘅，咁曾經係有講過呢啲一番言論，就係話你唔好諗同居，唔好諗呢一樣嘢啊，你未結婚嘅話。咁一路都係收呢一個 memo 噶嘛，咁跟住去到 Kelvin 佢
第一次搬出嚟咧，就係佢本身係同啲 friend 喺觀塘有個 studio 有 production house， 咁但係嗰度就唔租啦。咁佢亦都原本佢屋企嗰邊係唔係喺東涌，咁其實係真係嚟到好似喺機場出嚟咁啦。佢翻工喺港島，咁我就住九龍嘅。其實佢本身係諗住喺港島可能揾個地方，但係嗰陣時我就有 suggest 話喂，其實你日日都送我翻屋企，佢好撚癲㗎，佢真係日佢嗰陣時住東涌，日日送我翻九龍城，再喺九龍城搭車出旺角，喺旺角坐黎曼的翻屋企。都未試過俾人送翻屋企啊，因為我住山上面，日日都送到我屋企樓下，好好。啱啱一齊嗰陣時。翻屋企要幾耐啊？翻屋企，你九龍城去旺角一架小巴12分鐘，未有屯馬線㗎喎，跟住未有屯馬線㗎，跟住旺角黎曼的翻嗰邊咪9個字。好黐線啊！黎曼的知唔知係咩啊？知5個人搭嗰啲啊嘛，我未試過坐㗎，好搞笑。因為我翻將軍澳係有一呢個的士嘅，我都唔知，我係因為認識咗我先知。What？原來有啲咁樣嘅的士㗎。咁得意，你住九龍城，你竟然從來冇坐黎曼的，係啊，我都唔會出夜街。原來佢主要係因為你冇出過街咯。黎曼的10點後先有㗎，黎曼的係啊10點已經翻咗屋企啦，已經需要翻到。乖嘅，要翻到㗎啦。咁我都會有時 sneak out 嘅，因為嗰陣時佢哋喺我可以中學、大學嘅時候開嘅餐廳夜啊嘛，做夜晚宵夜時間啊嘛。即係總之你喺佢翻嚟之前，我喺佢收鋪之前翻屋企咯。咁你哥又唔會督爆你啦？冇，佢都係大記者喺屋企，佢唔知佢知你去咗邊，佢都唔知我出咗去我哥。知道啦。我覺得個空間係緊要嘅，即係你爸爸學識叻高，你亦都學識點樣。其實我又唔係同我爸有個認真嘅 conversation，我可唔可以搬嚟我屋企？其實冇啊，嗰陣時係側側膊㗎，因為嗱嗰陣時佢又係 Kelvin 度啊。唔係咁嘅，一開始咧 Kelvin 搬去我屋企隔離，佢其實就揀咗我屋企隔離嘅一條街嘅一個劏房，近到咁。係啦，就真係隔離街嘅。點解咧？就係因為都想俾我爸個感覺，覺得我唔係去咗好遠嘅地方，我就喺隔離街嘅啫，有啲咩事？唔係離開咗佢。即係佢租嘅時候已經預咗你會同佢一齊住㗎啦。未係真係實質住嘅，但係就叫做因為近，所以佢可以送我翻屋企，然後翻屋企好快，係啦，我哋可以好快見到大家。咁嗰陣時佢搬咗過去，哇，好平啊！嗰個九龍城嘅劏房4200蚊租，100尺度啦，有個好細嘅廁所喺入邊。咁住劏房住到嗰陣時，有得沖涼。住劏房住到嗰陣時上咗 ViuTV 咯，即係谷德超有個叫《納米無名火》嘅節目就上咗嚟，因為間屋細啊。咁啲人佢嗰集咧納米無名火就係想去一啲納米樓，唔用明火煮食嘅，就想睇下有啲咩人係會揀住呢啲地方。咁就覺得我哋呢一 pair 好搞笑咁樣。哦，OK，係啦。而家即係題外話，啲 content 翻係咁改佢咯。係啊，話我哋買咗樓咯，我叫做 Lisa， 佢又叫 Leo 咁樣咯。Leo 同 Lisa 唔知30幾歲，又唔知用百幾萬定唔知幾多萬咁樣置業買咗咁嘅樓啊。其實佢哋好想見到你搬離開嗰間納米樓啊，應該係。我哋嗰陣時住咗1年，我哋就已經頂唔順，因為個環境都真係好影響。我好似有去過。好似有係一間房嚟嘅就真係唔得啊！隔離屋有一啲係可能係黑社會咁啦，有時會嘈啊，凌晨3、4點隔離，我記得我哋嗰戶咧就劏咗6間房嘅，勁啊！癲㗎劏4已經勁。係啊，我哋嗰度6戶啊，5、6戶㗎。黐線。跟住有一戶隔離，我懷疑係黑社會咧，就長期有2、3個男加1個女嘅嘈咯，夜晚凌晨4、5點先出門啊！邊種嘈先？嘈交嗰啲嘈咯，講嘢大聲嗰啲嘈咯，唔係搞嘢嗰啲嘈咯。跟住好搞笑喎！另外有一戶劏房嘅嗰個 WiFi 咧，係唔知咩幾多樓醫室定唔知乜嘢嘈夠未啊咁樣咯。就係話翻佢係啊，就係有個 WiFi 個名係咁樣咯。咁係劏房文化嚟。劏房文化係啊，用 WiFi 嚟溝通咯。佢成日轉有個 WiFi，嘈撚完尾嗰啲咯，即係成日轉佢哋全部都係。跟住即係如果俾你揀，你會唔會住多次嗰間屋咧？嗰間屋就真係
我諗當時體驗嚟講係 it's needed，但當刻我哋兩個係好開心，我哋有個小小嘅窩居，我哋嘅小地方咯，係啊。好可愛㗎都。但係住嚟講咧，我唔係長期喺嗰間屋嘅，即係我都真係好似 Candice 咁講話，得閒我問下我爸，咦今日 Kelvin 生日喎，咦今日我生日喎，咦情人節喎，咦聖誕節喎，多原因咦越嚟越多喎，咦中秋節喎，即係乜撚都講啦，咦今個 weekend 可唔可以咁？跟住開始咧，開頭係冇咁密嘅，開頭冇咁密㗎，即係一開始都要佢 permission 嘅。梗係要啦，佢講咗話未結婚唔可以同居嘛。好乖啊！咁跟住問到有個位咧，我老豆開始覺得屌啦，好撚煩啊！但係佢冇咁講嘅，佢就話：你以後有呢啲咧，你問你阿媽得啦。真係咁問我媽，即係得我媽唔使問噶嘛，其實佢都係叫你問翻老豆係啦。啊。嘅，即係咩？即係知會，你話俾我哋聽得，我想知你係邊啫。即係到以前係真係要問 permission，問下問到冇問 permission 就係，你同你阿媽講聲得啦。咁跟住之後咧就開始其實越嚟越離譜，越嚟越瞓得少嘅，即係可能一個禮拜2日喺嗰度，變咗3日喺嗰度，變咗4日喺嗰度咁樣。然後變咗淨係翻嚟食餐飯。咁但係就嗰個 migration 係由劏房變到去一間200零尺嘅，都其實都好細嘅，喺九龍城一間單棟式嘅新樓嚟嘅。但比起間房已經好好多。比間房好好多，200幾尺。我記得我哋嗰陣啱啱開工之後，我哋開 call，我係見到你個廚房後面就係張床咁樣。係啊係啊係啊係。你同 Kevin 係一張小台，就係嗰度咯，200幾尺九龍城。仲要嗰陣時係 Covid，所以你係 work from home 嘅長期。而嗰間屋咧，亦都係繼住劏房之後嘈得都比較密嘅。因為都係一間，因為都係冇自己嘅房間 open 嘅一個 studio，咁叫做個內籠靚過劏房，但係其實唔係大好多咯。擺一啲家私就有冇晒係位啊，所以所有嘢都要新縮咯，即係床係要新積縮木咁填滿咗啦，已經。係啊，咁又係一年搬一次咯，跟住我哋又搬啦。咁但係九龍城咧，我爸亦係有上過嚟望下嘅，即係都有啲微言，哇咁細啊，房都冇啊嗰啲咁嘅，都有覺得唔係一個好地方咁樣。係啦，咁跟住亦都有問即係租金啊、剩啊嗰啲，佢知道我 share rent 咧，佢係又有啲説話。我媽咪都唔中意㗎，佢係淨係覺得點解你要租咧？佢話其實咧，阿老公係咪都要出去住㗎啦？你係可以唔使俾。哇！但係其實好多錢要俾。我都覺得即係佢哋嗰一輩係會有個 expectation，覺得個男士係應該要俾個租。我媽覺得就算我俾少1000都好啊。其實我都係咁諗嘅。係嘛？你都有呢個諗法，我自己覺得我唔係呢個諗法㗎。我係想由4，我唔想你同我講話，因為呢間屋咧，我俾多啲租嘅，所以咧個 sofa 我有得。唔係我個諗法就係，我係如果真係我要搬出去住，係咪搬出去住？同埋我想你嚟同我住啊嘛。咁呢個係我 offer 你嘅嘢，所以你搬同我住啊嘛。講咯，佢話你搬出去，咁其實佢叫你同佢搬埋一齊啫嘛。咁點解佢唔俾晒？跟住我就喺度諗，佢點樣可以俾晒咧？有咩情況可以俾晒？我嗰陣時唔同啲，因為咧。劏房嘅時候，其實 Kelvin 自己住噶嘛 mainly，咁所以我係冇俾租嘅，嗰4200蚊係佢自己俾，我可能有時幫手俾下啲水電啊，好少錢啊，咁買嘢啊，係啊，咁但係去到住呢一個200幾尺嗰個租金咧，11000蚊啊要去到，咁嗰陣時咧我就有同佢講，我就話我唔介意可以 chip in 啦，即係真係幫佢 share，咁喺佢嘅角度，佢就係每個月俾多少少錢，即係佢本身4000幾，可能佢俾多1000零蚊，佢就 upgrade 有個靚啲嘅地方，但係你就一嘢俾咗幾千蚊。搬入去，而我哋嗰下其實係冇一個好認真講話，喂，我哋嚟緊同居咯，咁樣冇一個咁嘅 conversation，好順理成章地我就搬咗啲嘢過去啊，剩啊，咁就一齊住。我記得嗰段時間係佢係有類似講過話，覺得我哋太早一齊住嘅。而你咪記得我無啦啦去咗美國2個月㗎，嗰2個月就係因為我 feel 到我哋嘅關係，我哋需要 take a break 啦。即係 take a break 先係，我又唔係要同你分手，但係嘅，我都覺得接受唔到，係啊，我都覺得大家困喺同一個地方困獸鬥咁樣咯。咁嗰陣時係生活上係有啲摩擦，因為佢又要 work from home， 我又要 work from home。咁一係就一個匿喺廁所傾個 Zoom， 一係就一個出露台咁樣。咁都又真係好啲，咁好鬧交咯，鬧交㗎。所以嗰2個月咧，我去完美國，我自己一個飛咗兩個月，跟住一翻到嚟咧，我哋又搬啦，就啱啱好九龍城又完約啦，就搬咗去灣仔。咁嗰度真係大嘅，大家都嚟過啦， 300幾尺，咁就真係實質一間屋啦，有一間房，有個廳。我最中意係嗰個地方，我都好中意。係嘅，同埋我覺得有一個咁嘅地方咧，你先真正覺得自己搬咗出去，應該係啊，真係似樣啊！係啊，我會形容劏房，我係體驗下，我唔係真係搬咗出去。你兩個係就係唔係住喺屋企咯，只係，但係我覺得搬出嚟，始終都要有間房，有個廚房，有個廁所先係一間屋。但係啊，幾得意，我覺得大家個搬出嚟嘅理念
或者個留低嘅。我覺得下次可以講下情侶同居嘅嘢啊，都好多嘢傾嘅呢啲嘢，係一個默契同埋係一個學習嘅係過程咯，都係一我另一個過程。半都係話未結婚都唔會同居咯。但我而家都好慶幸我同 Kelvin 有呢個同居嘅生活，因為每一間屋俾我哋嘅體驗都好唔同，然後地方擺到明好影響啦。一齊長大咯，係一齊長大，你個地方越空曠，咁其實你個人嗰個 space 去處理任何 conflict 都多咗。以前一嘈就即嘈咯，你面對面啊嘛。而家一嘈，去個廁所屙完個尿，可能我唔記得咗咁都得㗎。可能係啊，我諗因為過去呢年嘅我同老公都鬧得幾多交㗎，因為我哋成日都喺間房度，一係就環境真係好影響㗎。一係就佢想 hang out，咁但係可能我同媽咪爹哋吹緊水，佢就覺得邊度有時間 hang，邊度有地方 hang out。佢就覺得我唔理佢，咁佢自己匿喺房，我又唔想匿喺張床度，覺得好攰，即係咁樣睇電視好攰咯，坐喺張床度。下次分享啊，同大家分享下情侶間呢個同居生活啦。好，有故事可以嚟 drop 希望大低。家真係要留低，最緊要係即係其實我覺得無論你留低喺屋企住定係搬出去住都唔緊要嘅，最緊要揾到自己嘅生活方式，真係。同埋我覺得唔好搬咗出去就真係搬咗出去咯。其實你搬咗出去只係你轉咗個住嘅地方啫嘛，但係唔代表你會離開你屋企人噶嘛。即係好似嗰個 post 咁講，其實你搬咗出去啫，唔代表你唔會再見到你媽咪。係啊，你只需要安排到你嘅時間。其實反而咧調翻轉咧，以前搬咗出去咧，我見得我媽仲多。而家咧，我基本其實我哋一齊住，但我唔係見得佢好多嘅，因為我基本上一有機會我就會出街。所以我頭先話搬走咗之後關係好咗，係多咗空間相處，同埋你多咗時間掛住大家。相同埋咧見好同住難你會少咗交嘅，因為覺得算啦，我哋今日出嚟食啲餐飯，即係我哋一個禮拜冇見啦，有乜好拗啫？係啊唔使拗啦，就係咁咯。好啦，好啦，拜拜。中意我哋嘅片記得 comment、like、share、subscribe。同埋最緊要記得撳埋隔離個啷啷啊，有新片呢就會第一時間通知你。Spotify 同 Apple Podcast 都有得聽啦。